兩皮兩皮。哎呀，同我講女仔講到個屎。你又要扯又要留，嘅人咁嚟啫。我仔又扯又鬧咧，我中意做人咪得咯。啊，你中意佢唔啫？中意啊。你中意佢啫嘛？唔係佢，你個女仔中意佢係嘛？女仔中意佢我就得啦。有冇兩個長皮啊？你乜長皮啊？上係啊，你都還唔來？兩嘅，邊啲最靚？當下係。你唔夠氣，叫佢幫你整兩啖啦，人工呼吸。我都近咗望下眼睛呼吸，半日呼吸。就兩度啊！爭佢啲爭下噶嘛？係啊，而家二紅咯，揾啲輕紙皮啦。一搶過啦，兩個。我全部大皮膚，你幫佢嗰啲畫。你話佢影我影你嘛？係啦，哇！可唔可以影佢上去？啊，影上去介紹個富豪俾你先。我介紹80歲嘅叔嚟識，60億身家。嚇？兩支紅啊！誒夠啦，唉，我攞嚟射先啦。你買翻嚟啊？你咩皮啊？冇兩皮。已經買嘅先啦。買咗咯，同佢買咗幾千蚊咯。買嘛？我得屁啊！人啊，咁豬。嗱俾你啦。哇！我大把攬我。哇！個大把乸啊！佢買平㗎啦。你買啦。我喺度都少撳咯，啱慢慢，後面呢請人拗少緊。哇！哇！好，我唔得啦。祝你連省20支。哎呀！我省父省母。你省啊！你省啊！你成家紅得巨，單都未效你轉。你唔好成日賴住我手啦！好到你成日摸我手做咩啊？我哋就差唔多，唔得，嚟買嘅兩個未結婚，你影得啊？你影得啊？哇咩㗎？咁啊搞陳！哇！我陳啊！哇！搞塊陳皮掂啦！哇！似神！喂，搞教大家點用陳皮啦？兩個手袋兩皮，陳皮攞嚟咩啊？整禾蟲或者攞滾項。走啦，拜拜！下次，你幾多揾佢啊？喂，你咁埋咗佢啊？